我的快樂日記，我哋今日去 Queen Elizabeth Park， 你想唔想我帶你去啊？呢條片係3年前㗎，但係就而家剪啦。我哋而家等 SkyTrain 啊，喺 Richmond Bridge House 嘅站7個站就去到 King Edward， 咁樣行幾分鐘就去到嗰度。我而家上咗 SkyTrain 坐咗喺度啦，搭緊 SkyTrain 去。我哋到咗 King Edward 啦。我哋而家到咗 King Edward 啊！我哋而家搭緊電梯。上緊去啦！你睇下出面馬路嘅景。我哋到咗 Queen Elizabeth Park 啦，我好 excited。我哋而家到咗 Queen Elizabeth Park， 好 excited 啊！我自己。爸爸頭先唔知帶我行咗啲咩啊？點知係咪唔知係咪應該係 the right way 咧？你踩我突然之間覺得個坑渠好睇過啲花。飲水先，呢啲花真係好靚啊！我企喺嗰度影相啦。我帶你哋行個圈睇下。你睇下有紫色同橙色嘅花喺度啊！你睇我而家帶你去咗邊？好多樹嘅地方啊！你睇下啲花，你睇下啲花，係黃色花啊！係黃色花啊！Wow! We are going that way. Yeah, we are. This is Shepherd.啲石幾靚同特別，個景幾靚，有好多唔同種嘅花喺度啊！呢個石好似咁特別嘅。呢度嚟到 Elizabeth Park。好大，同埋好多樹，好多花，空氣好好啊！呢個波好特別㗎，如果你入到去入面嘅話呢，就會有好多唔同植物喺度㗎。呢個波其實係叫做溫室啊！我哋而家入咗嚟大波波嗰度啊，有鸚鵡啊！呢度就係入面個波波啦，呢度有紅色鸚鵡啊，喺 umbrella 下面啊，有魚啊，又有兩隻紅色鸚鵡，有兩隻紅色鸚鵡喺 under umbrella 啊。後邊就係我啲鸚鵡啦，我諗緊會唔會飛過嚟落我個頭呢？呢隻都係鸚鵡嚟㗎，你知唔知道係只不過藍色咋，好似紅色嗰啲嘅咋。呀，你
唔知會唔會又飛落我嘅頭呢？我而家因為除咗帽啊，呢度仲有兩隻綠色嘅 BB 瞓緊覺啊，有啲嘢碌緊啊！呢隻仲有一隻白色冇瞓緊覺擘大眼睛噶，我陣間俾你睇下，仲有一隻彩龍喺嗰度。你睇呢度仲有兩隻啊，睇唔睇得清楚啊？仲有一隻細嘅黃色嘅，我都唔知係咪 BB 嚟噶。你睇呢度仲有兩隻喎，呢個就係叫做 cactus 嘅樹。呢度一個圈就行完啦。好啦，我哋今日帶完你哋去 Queen Elizabeth Park 度睇晒嘢啦，我哋而家要走啦，去搵嘢食啦。好啦，我哋帶完你哋去 Queen Elizabeth Park 我哋好多嘢睇。